さあ、お前の罪を数えろ。各位豐都市民，大家好，我係 Mr. Man 3423。買咗玩具咁多年啊，你係咪識得點樣擺一個好嘅企姿 pose 呢？點樣先至可以企得有型型呢？我哋不如今日去探討一下啦。以下內容純屬 Mr. Man 3423之個人意見，純屬參考，敬請留意。首先啊，其實咧擺 pose 咧，我哋你要注意嘅咧係佢嘅線條。咁咧你唔會想咧硬直咧，好似人哋嗰啲陳設品咁樣去擺佢啲 pose 嘅。咁咧我會稱呢啲為死屍嘅企法，因為咧你感覺上咧望落去佢完全咧係一啲都唔生動嘅，你就見到佢咧好似係一隻硬晒太嘅公仔咁樣樣。咁點樣做咧？咁我哋首先咧，我哋去留意翻咧人嘅企姿咧，其實咧係會要自然啲啦。隻腳咧可能叉翻開少少，唔使咧企得咁斯文嘅。隻手咧都微微彎曲，挺胸收腹，咁就已經咧做翻一個靚翻少少嘅企姿啦。隻腳咧我哋留意翻咧，我哋咧盡量咧唔好內八字，我哋應該係外八字咁擺。咁腳掌咧，我哋可以向外稍微扭翻開少少，咁樣咧就會自然啲啦。咁有啲人咧比較中意咧突 J 企法嘅，咁突 J 企法就係我哋將佢呢個股關節咧再咬後少少，令到佢條腰咧佢個腹部咧收翻入去，咁個胸咧再咬翻佢個企法咧就更加地有氣勢啦。呢啲突 J 企法咧，其實咧總括嚟講咧可以適用於咧所有蒙面超人或者其他咧嘅1:12嘅人流嘅，因為整體嚟講咧呢種企法咧都會凸顯到咧佢個雄風，同埋咧令到佢嗰個公仔咧更加有個神韻喺度。咁之後接住落嚟咧，我哋因應唔同嘅角色咧都有唔同嘅企法嘅，咁佢凸顯翻咧佢哋自己個人嘅風格。咁譬如 W 嘅風格咧，因為咧佢係有時都會斯斯文文咁樣企嘅，面上咧我哋隻腳咧可能會收翻正啲，咁咧就去拍埋少少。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咧做翻咧少少前後感俾佢，等佢更加咧有呢個立體感。照樣咧都係做微微嘅挺 J 動作啦，收腹挺胸。另外膊頭咧可以向後咬翻少少入去，隻手咧微微彎曲，做翻個自然嘅動作。個頭咧得翻低少少，條絲巾就想按翻你自己想要嘅動作咧嚟去再調校啦。咁樣出到嚟咧個效果咧就已經咧同頭先已經有啲唔同，但係同時間咧亦都凸顯到咧佢型格嘅一面啦。另外咧，因應唔同嘅角色嘅特別姿勢，例如 W 嘅さあお前の罪を數えろ姿勢咧，我哋咧都可以咧用呢個嚟做一個基礎咧嚟再去做一啲微調。咁首先咧，因為佢係會屈曲其中一隻腳咧嚟去做呢個 pose 嘅，咁我哋咧可以 base on 呢一個而家你現有嘅姿勢，我哋去屈曲翻佢隻綠色嘅腳，去呈現翻佢嘅企法，咁樣咧基本咧就已經完成咗添㗎啦。さあ、お前の罪を數えろ。仲有一啲地方咧，我哋可以注意嘅就係，與其咧我哋咁樣正面咁企咧，有時候咧打側企咧，反而咧會再型啲嘅。就好似頭先咧我所示範嘅 Kuga 同埋 W 咧，其實都有相類似咧嘅嗰個 pose 嘅。咁而家咧，首先我哋示範一次就係正面咁企，咁你見到咧就比較唔係冇人嘅，但係咧即係冇咁特別。咁但係調翻轉，我哋如果將佢條腰扭少少，個頭扭翻少少，隻手壓後翻少少，咁樣企咧又會格外地自然同埋有動魄啲嘅喎。另外一個好重要嘅位置咧，就係咧要 make sure 咧佢對腳咧係着地嘅，即係譬如你如果係咁樣企，雖然企得穩啦，咁但係你咧唔着地咧，往往咧佢都係好奇怪嘅。所以咧 make sure 咧一定要隻腳係掂實個地，咁樣咧個姿勢先至會係自然嘅。之後落嚟都會再拍咧唔同嘅影片去教擺唔同嘅 pose。大家如果有興趣咧，不妨留言話俾我聽你想學啲咩姿勢啦。好，第一個重點啊，就係咧，你擺啱 pose 咧，唔代表咧你會影到靚相嘅，因為咧影靚相咧係需要咧你用你嘅相機啦，同埋你嘅角度咧去再調校翻。無論你擺得有幾靚嘅 pose 咧，你都要就翻咧相機角度先至可以咧做得出咧好嘅效果嘅。同時間第二啊，就係咧燈光，我哋有不嬲咧都成日都提呢樣嘢噶啦。冇好嘅燈光咧，你攝影出嚟嘅作品咧點樣咧都唔會靚得去邊嘅。
所以咧記得要注意光源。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睇翻咧我之前條片。另外就係咧第三就係多模仿。好多時咧我哋好怕咧去抄人哋橋啊，覺得咧抄人咧好似好唔尊重人哋咁。但係其實咧我哋唔透過去抄咧，我哋係基本上咧學唔識咧點樣去再研製自己嘅 pose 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要去多留意上網去睇特攝嘅時候，例如每一個禮拜日你去睇幪面超人嘅時候，又或者咧係當你上網去見到啲推主啊，或者啲 SHF Group 嘅神人咧，去擺唔同嘅靚 pose 嘅時候咧，你都去跟住擺，咁樣樣咧你就可以學到嘢啦。同時間啊，因為好多扭蛋咧，佢係 fix 死咗唔同嘅動作嘅，咁你去模仿翻咧佢哋官方咧出嘅啲動作去擺咧，都係一個模仿嘅一個好方法。最後啊，就係咧多練習，你練習完之後咧，你再去延伸你自己想要擺嘅動作咧，咁呢個就係去學以致用，唔會咁死咕咕擺翻啲死屍 pose 啦。好，今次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，唔知大家中唔中意我嘅分享呢？如果中意我嘅分享嘅話，麻煩你 like 呢條片 ，share 俾更多朋友睇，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啊！靚相影唔到，你唔試過你點知道？我係 Mr. Man 3423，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